Hello，大家好，我係註冊營養師阿 Wing。我係註冊營養師 Christy。OK，今日講下粟米喎。啲人咧就食粟米有糖尿病，又唔知食唔食得咁粟米係咪好咧？咁平時如果冇糖尿病嘅又食唔食得咧？咁粟米啲人就會覺得哇，會唔會太高嘅糖啊？好甜啊，或者超甜粟係咪有啲？咁味道好甜，不過就唔係糖分好高嘅。咁一條即係中 size 嘅粟米都係個糖分都係4.0、4.7啊、4.5克咁，即係差唔多就係一包檸檬茶。一包檸檬茶幾多啊？一包好多喎。係啦，咁4.7克糖分咧係屬於天然糖嚟嘅。係啦，咁我哋如果有時有啲人好緊張啊，1 gram 都唔要有咁樣。咁但係其實如果我哋用翻普通盒裝嗰啲檸檬茶計，正常版就34克啦。咁就算你話低糖版嘅，可能都有12至13 gram 嘅糖分。咁所以對比起一條粟米，其實粟米真係好低糖咯。咁當然有啲人就會覺得佢澱粉質好高啦。咁呢個我哋一陣可以再講下。咁有啲人就會問我啦，減肥啱唔啱食粟米咧？會唔會話因為碳水化合物好高，即係好多人都會戒飯啊？咁就因為碳水化合物，咁會唔會都會戒粟米咧？阿 Wing，粟米當然就唔需要戒啦，我覺得，因為你都係一啲即唔同嘅澱粉質來源係嘛？咁你可以食啲粟米，咁你咪唔好食咁多飯咯，係嘛？咁其實都唔係一定要戒嘅，我戒嗰就即係唔啱啦。係啦，咁其實咧，我哋有時減重都唔需要戒白飯啦。不過如果你話用粟米去代替白飯咧，其實喺同等嘅份量下面咧，粟米比起白飯其實佢哋嘅熱量會少啲，即係每一杯嘅粟米咧大概143卡路里啦，但係一杯嘅飯咧就222卡路里喎。咁所以同等份量下面咧，其實佢個熱量係會少啲嘅。咁碳水化合物咧，一杯粟米就31 gram 啦，咁白飯咧就53 gram。咁所以如果你本身係想控糖或者你本身有血糖問題嘅，其實用粟米去代替白飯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咁再加上我哋成日都講話纖維啦，即係你食多啲嘅纖維，跟住熱量又低啲嘅時候，咁你飽肚感就會延長一啲啦。咁其實粟米比白飯嘅纖維咧都高成3至4倍。咁你係同等份量下面，粟米有3.6克，咁白飯即係得0.6克啫。咁所以其實用粟米代替白飯，就算你係減重或者控糖嘅人士都好適合嘅。OK，咁啊，喂，我哋翻返去啦。開始嘅時候講緊糖尿病喎，咁適唔適合食粟米咧？咁嗱，粟米裏邊咧仲有啲嘅啲抗性澱粉啊，咁講過咩叫抗性澱粉㗎啦？之前有條片，咁啊，其實即係身體消化唔到啦，係嘛？即係唔會被吸收啦，咁即係呢啲咁嘅抗性澱粉，其實對於一啲嘅除咗抗性澱粉之外，咁當然係好啦，係嘛？即係唔需要擔心啦，又係一啲益生元啊，即係我哋俾我哋啲腸裏邊嘅益生菌我哋食嘢，即係裏邊都幾多好處喎，係嘛？係啦，咁其實抗性澱粉咧係唔單止可以鞏固我哋腸道嘅健康啦，改善我哋消化功能嗰個紊亂嘅情況。咁如果你係真係好緊張你血糖，或者你血糖本身控制得唔係咁理想，但係你又成日覺得好似淨係食菜食肉或者食啲植物性嘅蛋白質唔係好夠飽，都需要翻啲澱粉質，本身係都需要澱粉質㗎。咁嘅話咧，其實你可以嘗試用即係粟米啦，或者粟米粒啦去代替白飯咁樣咯。咁但係糖尿病病人都要注意翻啦，即係唔係話可以食就代表你可以食好多，或者唔使計數咁食啦。咁你都係跟翻你哋嘅註冊營養師幫你安排咗，或者即係根據翻你用藥嘅情況同埋你本身血糖嘅情況啦，計算咗可能你一啲碳水化合物嘅換算，咁喺翻你適合嘅換算範圍入面換算翻白飯做粟米咧，咁其實就都可以去代替你嘅白飯，咁都唔會話太影響到你個血糖咯。OK， 即係簡單講，其實我唔食白飯夜晚，我食粟米，咁其實都係一個選擇啦，同埋個纖維又高啲啦，係嘛？碳水化合物又低啲啦，咁所以都卡路里又低啲啦，所以都係一個多一個選擇啊，代替白飯，好冇？OK，條片嚟到呢度，記住 share 啦、like 啦，同埋 subscribe，拜拜。